9 853 Just for fun 91853，我係 Sky， 我係 Flower。上個禮拜咧，我咧就去咗睇陳輝陽演唱會。我開頭咧，其實咧，我係冇諗住去睇呢個演唱會，因為咧，首先咧就係見到張 poster 咧，我已經覺得唔係好吸引。陳奕迅、容祖兒 OK 啊，但係嚴明熙跟住周筆暢，咁我就已經打咗個問號啦。但係咧，真係因為開咗 show第一日之後咧，太多迴響啦，甚至咧係咧有人咧 tag 我哋，叫我哋評價下呢個漩渦究竟係即係我哋點睇法。咁我就好啦，咁就最後我就睇咗第3場嘅，因為我覺得真心如果你真係要去評價一個 show，你一定要去睇 live 嘅一次，你先可以真真正正知道佢發生咩嘅一回事。咁首先咧就係大家咧都喺度抵緊一樣嘢咧，就係音響好差。我有朋友咧係睇晒3場嘅，咁佢就話頭2場真係好差。咁我好幸運地咧，我係睇第3場嘅，我就覺得好似冇大家講得咁差。佢應該有改過，因為俾人鬧得太犀利。係啦，頭嗰2場有人話就係低音聽唔到，高音就尖得滯。我絕對好理解點解大家睇完之後，全世界都係抵緊啲編曲嘅，因為有啲真係改得非常十分之差。首先咧就係容祖兒嗰首《抱抱》，頭半首咧佢就係用一個原版嘅編曲，咁正常發揮啦。後半首咧佢改咗一個抱抱心花怒放 version 咁咧，即係好開心啊！即係唔知啲咩好似台慶咁嘅版嘅音樂啦。抱抱嗰首歌係真係輕輕咁抱抱，佢改到係紅抱咁嘅模式。即係容祖兒咧，仲有一首咧，佢都改得好差嘅，嗰就係協。首先咧，我覺得咧呢首歌唔應該揾佢同嚴明熙合唱，俾我個感覺咧，好似係個姑姐帶咗個兒甥去郊野旅行嘅感覺，完全唔得。佢係一首好少女情懷嘅歌，但係佢俾我感覺佢就係改到好似一個啲抖音網紅 AI 歌咁。咁有一個咧就係冇改編，但係我唔中意佢嗰個唱法嘅。嗰個咧就係 Eason 嘅一首《打得火熱》，佢係用一個原版嘅編曲，但係佢就改咗一個新唱腔。Eason 唔係唱得唔好，但係我會覺得有啲核突。如果你係真係想用一個新唱腔，咁你係咪應該會用一個新編曲？但係你唔好好似半桶水咁啊，一半一半。你用一個舊編曲，但係你用一個新唱腔，兩件事咪炒唔埋一齊。同人哋咧，終身美麗咧，我覺得唔應該俾嚴明熙唱。唔係佢唱得唔好，佢冇走音，佢有成功演繹到成首歌。但係呢首歌對於佢嚟講，佢太年輕啦。呢首歌其實多多少少要有啲歷練嘅人先可以唱到。Sammy 當年唱嘅時候都差唔多30歲，因為呢首歌佢唔係個歌名終身美麗，係希望自己成世都咁靚。其實佢講嘅意思就係愛一個人，其實唔係講要愛佢嘅外表，係要愛佢嘅內涵。但係我覺得嚴明熙太細，佢未必明到。唱得好可愛。佢仲坐喺個幸福摩天輪入邊，要游到粉紅色乒乒咁樣。我總之成個畫面，我就係有一個感覺，終身美麗都變終身監禁。同埋嗰個終身美麗嘅編曲咧，都改到有啲俾我感覺好似係迪士尼嘅小小世界咁嘅編曲嘅 feel 咯。跟住咧，嚴明熙咧有一 part 跳舞 solo 嘅時候咧，我有一秒覺得咧佢有啲似珊姐嘅，特別佢咧有個 pose 咧係咁樣嘅。我就當年我珊姐嗰首 Hit Me 都係。跟住我就話珊姐，但係原來只係1秒嘅幻覺，可能我真係太掛住珊姐。我哋個 channel 珊姐含量太高，幾乎條片佢都要出現。因為我希望珊姐會聽到我呼喚，可以重出江湖。但係我想講一件事喎，嚴明熙我睇第3晚嘅時候咧，哇！佢件衫核突到一個點啊！另外邊件呢？嗰對花嗰件衫，我完全覺得佢係喺 TVB 化妝間偷咗阿姐嗰件衫出嚟着㗎。哇！仲有周筆暢件衫都好核突啊！嗰個第3場嗰個綠色手套。哇！佢做咩史力加咁嘅樣喎？跟住容祖兒仲要着嗰條橙紅色嘅裙，佢3個合唱嗰度上一次流淚。你知唔知我喺現場嘅畫面係歌手上一次流淚，佢哋3個唱到上一次漏水咁。
我睇嘅時候嘅感覺咧，佢哋好似咧係 book 咗間 New Way 嘅 K 房，你當係容祖兒點咗一首歌咁啦，跟住其他嗰兩個咧咁啊，我都識唱呢首歌，我都攞起個咪一齊唱下咁咯。有舞台設計㗎，特登行下嗰度，又坐喺嗰度，有啲企，有啲坐咁樣，有 design 過㗎人哋。嚟到重頭戲啦，就係大家點得最勁嘅漩渦。第一晚出嚟之後，哇！網上面已經勁多討論漩渦變海嘯。你知唔知咧？我見到咧，下面有 comment 話咧，點解漩渦可以唱到好似峨眉派同華山派喺度華山論劍？佢哋唱到好似以前嗰啲咧，嗰啲武俠武功啲世間只有你，世間始終你我。世功。首先咧，漩渦呢首歌係講緊浸豬籠，就係講一男一女已經係俾人綁埋咗一齊，已經係要拎佢浸豬籠浸落海。咁你浸落海嗰下咪你個水花，你咪會產生漩渦。其實我睇咗 live 之後，我覺得個改編冇大家講得咁差。當然，你問我嘅話，改編同原版，我一定係中意原版。唔好理邊個唱先，原唱咧太 classic 啦。彭羚同黃耀明真係有唱到有一種個豬籠真係沉緊落去，而係喺佢哋嘅角度去望翻上海面嘅情況，係特別。彭羚喺 YY Concert 佢最後一次唱呢首歌嘅時候，佢臨降落台嗰下，佢有一個回眸，即係好似望呢個世界最後一眼。係啊。完全係一個神演繹嚟㗎，原版就係講好甘願俾人捉去浸豬籠嘅感覺，但係呢個改編俾我感覺就係佢係有一種係你會因為 Eason 係會你憑乜嘢浸我豬籠？係啦，真係有呢種感覺，因為 Eason 咧係會有一段咧，佢哋兩個喺度跑嚟跑，你會感覺到咧，佢哋係想表達一個感覺，就係有一班人要追引佢，想捉佢去浸豬籠，佢係做一個最後嘅反抗嘅感覺。我個人啊，愚昧嘅淺見，我 feel 到嘅嘢係咁嘅感覺。首先就係容祖兒第一晚，佢係用咗一個接近去好似佢唱原版咁嘅 feel，去唱一個新改編嘅歌曲。其實喺若干年前咧，佢係有同黃耀明合唱過一個原版，嗰一次佢唱得不過不失 OK 嘅。但係今次點解我覺得佢會咁出事咧？我哋頭先咪講到有一 part 咧，佢度即係兩個男同女互相追逐咁樣。容祖兒咧係一路向行咧。佢係一路行，無啦啦會一下，但係陳奕迅冇㗎，即係陳奕迅已經 into 咗件事，但係容祖兒係冇 into 到嗰件事咯。之後咪換咗周筆暢唱咧，周筆暢係有 into 嗰件事，佢有去進入代入咗嗰個角色，去做一個逃離同掙扎嘅感覺㗎。漩渦咧呢個新改編出咗嚟之後咧，你知唔知最大受益人係邊個？黃耀明。咁梗係啦，佢嗰幾條 live 咧嘅片咧多咗勁多激位，下面勁多 comment。好多人話咧聽完最近嗰陳輝陽嗰個版本過嚟洗下耳仔。係好正常啦，因為我自己哇嗰晚睇完之後，我即刻睇翻原版，哇！即係定一定驚嘅。呢個問題咧，亦都延伸到咧去第三晚容祖兒同陳奕迅唱日與夜嘅身上，所以呢個評價咧好極端。有人就覺得啊都算唱得幾好啊，有一批人就話哇唱得好差咯。原唱無法超越，原唱嗰個係林憶蓮同張學友啊，即係呢啲已經係神級嘅人。如果齋論呢一個 show 嘅陣容嚟講，咁容祖兒同 Eason 嘅版本已經係佢可以俾到最好嘅答案。你只需要幻想一樣嘢啊，如果係小肥溝嚴明熙，你會唔會仲想死？所以我話佢已經俾咗最好嘅答案俾你。但係日與夜咧，令到我發現咗容祖兒一個都幾大嘅問題嘅。我以前係幾中意容祖兒嘅，咁但係我呢10幾年已經冇再睇過佢嘅 live 㗎啦。但係日與夜令我 feel 到一樣嘢就係佢唱歌差咗好多。佢甚至係5個歌手入邊，佢嘅音準係最差嗰個。所謂嘅音準唔係佢走音，佢把聲好飄啊！我係感覺到佢係認真，但係佢
可能年紀大，甚至可能係因為佢真係佢冇停過做嘢咧，忙住還錢係係辛苦啲。可能幫公司忙住要還錢咧，咁我唔知啦，傳聞啫。咁可能你係用咗熱愛工作咧，我感覺到佢係而家係佢控制唔到自己把聲，佢以前可以做到嘅嘢，佢而家做唔到啊，同埋佢把聲變咗薄咗好多。你問我，如果以一個專業歌手嚟講，佢依然係合格以上嘅，但係如果係對比翻以前嘅佢，當年嘅佢，唔使話好遠，可能係8年前嘅佢，個水準已經係落差咗有啲大啦。佢加入咗樂壇28年左右，但係我感覺佢嘅工作量係做咗40幾年嘢咁。即係佢太密集啊啲嘢，佢冇停過啊！熱愛工作，熱愛工作。但係同樣地就係佢係時候要休息下，佢真係要俾自己嘅聲帶休息，因為佢以前做到嘅嘢，佢而家未必做到。嗱，即係好似爭氣同抱抱咁，即係呢啲對於佢嘅喺佢嘅歌入邊唔算最難唱嘅，佢有更加多仲難唱嘅歌。但係佢第一晚嘅爭氣，佢清唱嗰段，佢第一句佢就走音。如果我成日都講，歌手去到即係年紀大咗咧，可能真係個掌控度係冇咁高。我理解容祖兒點解而家會咁，但係佢真係要揾翻把聲，因為呢個問題咧，亦都係陳奕迅身上咧係發生過。有一段時間，陳奕迅自己都講過，佢係捉唔住自己把聲嘅，跟住佢就去即係重新去 pick up 翻。所以佢入上一個演唱會《Fearless and Dreams》開始咧，佢係重新揾到翻自己一把聲。我想講，今次陳輝陽最好睇嘅人就係陳奕迅，佢嗰5首 solo， 我可以係用 art 去形容，即係佢係帶我入到去嗰件事度。同埋佢唱歌不嬲都係好入型入格，即係情緒好投入噶嘛。佢係有表演啊，佢唔單止係唱，佢係包括有動作啊、神情啊，所有嘢。佢唔係淨係得歌聲，佢係成個 show 咁樣，好完整啊！我覺得係幾好睇㗎，即係特別佢有唱《孤獨探戈》，我好多年冇聽過佢唱呢首歌，好好聽。即係我覺好聽就係佢同我10幾20年前去睇佢嘅演唱會嘅時候，佢有佢有唱呢首歌，佢係 keep 到嗰個水準。喂，好難嘅呢件事，佢唔係一首易唱嘅歌。佢仲有翻唱咗楊千嬅嘅一首《抬起我的頭落》，呢首歌好特別，喺我心目中咧，就算連楊千嬅本人都好。呢首歌永遠只會係楊千嬅嘅 CD 版係最好聽嘅，因為嗰陣時嘅楊千嬅後生，佢有一種倔強向有一邊。若干年後嘅楊千嬅已經唱唔翻嗰種倔強嘅感覺，但係 Eason 係唱咗一個新嘅生命俾呢首歌，呢首歌就改得好啦，呢首歌真係改得好。佢唱到一種我要掙脫所有嘢嘅一切，我都要堅持重新抬起翻我個頭。佢真係演繹得非常之好。我好老實講，成個 show 嗰 part 真係最好睇，就係陳奕迅。我嗰刻我就覺得我終於睇緊一個演唱會啦。至於小肥咧，我就覺得係不過不失，中規中矩，正常發揮。而周筆暢咧，我就覺得暗湧非常適合佢唱。暗湧永遠都只可以係王菲嘅啫，但係佢唱黑夜不再來唱得非常之好，因為連埋個編排同埋佢同 dancer 嘅互動所有嘢，佢呢首歌非常適合佢。嗱，但係咧，反而5個入邊咧，真係令到我最喜出望外嗰個係嚴明熙。得罪講句，我向去呢個演唱會之前，我對佢嘅感覺我係負面嘅，但係呢個演唱會，我係令到我覺得，咦，原來佢唔係嗰一種 TVB 夾硬親生女硬捧嗰種，佢都會有佢嘅。佢有少少實力。以下落嚟我要講嘅嘢，先係令到我最嬲嘅嘢。成個 show 喺林 last 一首歌之前，陳輝陽 solo talking 40分鐘。What？ 係40分鐘 40 minutes。佢講咩講咁嘅耐？我開頭專心聽，後尾我真係雲遊太空啦！即係你正常一個40分鐘，老師呢個係一堂課嘅時長嚟嘅。我尊重你嘅，冇佢唔會有呢一個演唱會，但係太多啦。佢有好多內心浮白啊！即係你正常演唱會，佢好想講俾大家啫。但係你諗下一樣嘢就係，我哋多謝我哋吉他手阿 A， 我哋多謝打鼓阿 B。你可以介紹佢，但係唔好咁長。佢甚至唔知介紹到去 CDEFG 嘅時候，佢講咗一句：我喺做呢個 show 之前咧，我在灣仔見到佢。I don't fucking care，你喺邊度撞到佢咯？
仲有最好笑嘅，佢咪有隻貓喺嗰度，即係佢講咗可能10零分鐘之後咧，跟住咧無啦啦咧都有2個 dancer 咧，即係扶翻隻貓落去。好啦，我哋都俾啲掌聲隻貓，即係個貓係嗰啲人形公仔，我覺得嗰隻貓咧喺入邊已經，但係佢又要扮動作噶嘛，你知啲貓真係一路咁樣。但係嗰隻貓都好笑㗎，Eason 咧就話點解有隻貓喺度嘅咧？咁佢就問齊Eason 係咪你有養寵物？即係你有養嗰隻貓陪你寫歌，你就想紀念，係咪咁嘅意思？所以會有呢隻貓咧？咁跟住佢話唔係其實純粹係我將來想養一隻寵物，就一隻貓。即係我諗係呢個係你嘅一個蘇眉咁樣都唔係。我將來會有嘅貓。哇！咁大隻嘅。我 ideal 龍貓，我 ideal OK 係。呢啲係藝術，真係藝術家，我諗唔明，因為嗰隻貓咧係幾得意，但係我睇多咗佢出現咧，我覺得咧好似嗰啲係 TVB 台慶啊，TVB Buddy 係啊嗰啲咁嘅嘢咧，點解佢嗰陣時個漩渦咧周筆暢同齊信喺度轉嘅時候，中間做咩唔升嗰隻貓喺度咁樣？因為佢哋陣間要拍翻去個台中間。如果哎呀，如果唔係咁嘅畫面係幾精彩，哇！我又覺得哇呢個即係你唔派隻貓去追佢哋仲好。係喎，好 good idea，good idea。雖然彈咗好多，我個總結就係、其實咧，我覺得冇大家講得咁差，但係佢係咪好好睇？佢絕對唔係好睇。如果要我評分65分啦，可能因為我好彩。如果我覺得我係睇第一場嘅話，我會屌到反艇咯。因為喂，你俾咁嘅編曲我，你俾咁嘅音響我，你仲要隻 TV Cat 喺度成晚，但係我想幫陳柏宇講一句説話，我覺得佢有刻去做呢件事。嗱，你唔好理個編曲好唔好聽，你喜唔喜歡都好，佢有花時間，佢有用刻去做一啲新。即係佢有用心機，每一首歌都會有重新諗過佢嘅編曲，係本可能個效果唔好都好，武功都有勞啊，武功都有勞。咁亦都咁樣講，如果唔係佢，都唔會有呢個 show。真係藝術家係需要有革命嘅，可能若干年後。大家就覺得哇，今次編曲好好咧，唔奇咧，佢都係個新嘗試。好前衛啊，咁樣走在時代嘅。係啊，都唔奇。但係你問我個人，我可以好絕核咁講一句，就係 Eason Solo 嗰 part 救翻成個 show。至於佢下一次作品展，我係抱一個觀望嘅態度嘅，唔抗拒，但係居然仲唔抗拒啊！我同你講，我睇過一啲仲差嘅作品展㗎，呢個係留翻下集講啦。如果大家想知嘅話 ，OK 喎。如果大家有想聽下佢睇過啲咩更差嘅作品，比呢個仲要差，大家就到時留言俾我哋知啊！我哋今集咧純粹就係應大家要求嚟做嘅，即係臨時加單，希望大家都中意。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 Friends 啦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抱抱心花怒放 version 咁咧，即係好開心啊！而且佢仲要嗰一 part 咧，個舞台 design 係咧，佢企咗喺一個好低嘅，係啊，一棵樹咁樣。係啊，佢企喺上面，咁你想揩又揩唔起，佢成碌木咁企喺度。係啊。